咧多謝大家等到最後啦，咁最尾10分鐘嘅時間就由我同大家分享下。咁我係李耀明醫師啦，係我哋素食中醫師，我自己咧食素咗10幾年到啦。分享題目咧係素食點解係一個長壽嘅飲食方法？其實我諗坐得喺度嘅都比較支持素食啊，係咪？素食係一種長壽嘅飲食方式，因為例如真係有啲研究證明，有啲地區嘅人係食肉食得多嘅。例如最誇張嘅咧，嗰啲北極啊、嗰啲愛斯基摩人嗰啲咧，佢哋嗰啲平均壽命係得30幾歲嘅啫，係好短命嘅。食肉多嘅人係好短命嘅。而食素多嘅地區啦，如果嗰個地方嘅人主要食素咧，佢哋嘅嗰個壽命係比較長壽嘅。呢啲係一啲好事實嘅 fact 嚟嘅。點解我哋今日討論呢個問題？因為咧喺我哋中醫嘅本《黃帝內經》裏邊啦，嗰本書2000年前寫成嘅。佢第一篇咧，第一段文字就講呢個問題：人點樣可以長壽？但係關於長壽嘅問題咧，唔知大家其實你想唔想長壽嘅？問下大家，在座有幾多人想自己活到100歲嘅？舉舉手。好多人係未覺得切嘅，好多人係未反應到呢個問題。即係其實係坦白講，係好多人都冇諗過呢個問題，亦都係冇夠膽活到100歲。活到100歲，如果我100歲嘅時候又老氣啦，又行唔到路，咁好痛苦嘅喎係。喺《黃帝內經》講咧，一個人正常健康嘅狀況應該係活到100歲嘅時候都要動作不衰。動作不衰意思咧，即係仲可以繼續跑馬拉松啊，繼續行山啊，都好正常自然嘅喎。嗰啲先係健康啊嘛。咁但係而家啲人就係，如果我去到100歲又病又冇錢咁樣點算咧？又做唔到嘢，退咗休啦。即係而家啲人係調翻轉嘅，係唔夠膽活到100歲嘅。但點樣可以活到100歲咧？咁嗰篇講咗2個方法。第一句咧叫做虛邪賊風，避之有時。虛邪賊風嘅意思咧，中醫成日講話啲風啊、寒啊、濕嗰啲咧，咁要避免下佢啦。簡單嚟講，即係各種唔好嘅致病因素，你都要預防下嘅。即係可能有個睇相佬同你講話，你呢啲好長壽㗎啦，係。咁但係你出街睇過馬路嘅時候，你都要睇燈啦，係咪先？如果唔係，你都會撞車，都可能會死㗎嘛。即係意思係，你就算好健康都好，你都要防備下一啲唔好嘅嘢。咁但係淨係防備唔夠嘅，防備係預防你唔死啫。點樣令到你自己健康？第二句咧就話。佢一句説話咧講得好清楚，叫做恬淡虛無，真氣從之，病安從來。精神內守，病安從來。最主要方法咧就係個人內心清靜，仲要係愉悅嘅嗰種嘅心。當你有呢種咁嘅心境咧，你就能夠，你就身體氣血好好啊，啲精神就喺身體裏邊好健康啊，你就會長壽100歲。佢講長壽100歲咧。佢首先佢唔係同你講話食啲咩啊，佢又唔係同你講話點樣着衫啊，又唔係同你講點補身啊呢啲嘢。即係我哋而家成日問啲健康問題咧，都問唔到嗰個層次。佢首先最重要係講精神嘅問題。咁但係嗱，一咁講咧，你又話喂，咁你而家講素食係長壽飲食方式，佢都冇同你講食啲咩㗎？的確係咁樣，重點係精神層次嘅。頭先胡醫生講嗰啲咧係更加高層次嘅。某程度嚟講，如果你一個人咧嗰啲精神修為好健康咧，其實你食肉都冇乜所謂嘅，即係都可以好長壽嘅。我都見過有啲人食煙飲酒都係照長命100歲都有咁樣嘅。但係個問題咧，呢個係你嘅精神影響你健康，定係你嘅健康咧俾其他影響嘅問題？如果我哋咧做人，你個精神控制得唔好咧，可能調翻轉你俾啲嘢影響你啦。例如食物都一樣。究竟你而家係你個身體控制個食物，定係你係俾食物影響緊你自己？我哋好多時候係俾食物影響自己身體健康啦，係咪？如果你嚟得你擔心，你會諗食物同健康嘅關係，咁就已經係食物會影響你啦。我哋都相信呢樣嘢啊嘛，所以我哋個人都未去到嗰種咁高層次啦。去到呢個問題，我哋就識得點樣揀啦。咩食物會令到你個人可以幫你去到嗰種叫恬淡虛無嘅境界？咁首先梗係食素啦。食素從傳統嘅文化嚟講，覺得食素係一種樸素內心嘅修行嚟嘅。每種宗教嘅人都係會建議你食素。傳統中國文化都會覺得，例如嗰啲孔子啊，要你去學知識咧、學道啦，佢都要你先齋戒先嘅。任何宗教都會有呢種諗法，從飲食清淡入手。但係調翻轉啦，素食係相對於咩嘢嘅飲食方式啊？素食傳統嘅講法就叫做素，係相對於另一個字嘅嗰個字咩字啊？叫分食。點解分食有問題？呢個就係重要。今日想講嘅問就一個字啊，咩叫分食？我哋成日講，我哋知道素食啦。咩叫分？分係咩意思啊？分係一嚟指肉類，
但係咧有啲葷食都唔係肉類喎，知唔知啊？嗰啲乜嘢？蒜啊、葱啊嗰啲啦，係啊，嗰啲咧都叫做五辛啊嗰啲食物咧。所以葷佢唔係淨係指肉類嘅，佢都包括植物嘅。其實最開頭葷呢個字咧係真係指植物添嘅。最開頭咧係指緊啲臭嘅草，後來係指五辛嘅食物，再後來咧就包括咗各種肉類。咁個問題，葷食有啲咩問題？點解呢啲食物叫做葷食？你有冇人知㗎？有冇人知咩叫葷啊？葷咩意思啊？好多可能食素都未必知呢個問題。咩乜豬紅酒肉臭之類嘅嘢。係當然佢係真係重點係講緊係個臭味嘅問題嘅。但係咧，葷呢個字咧係相通於另一個古字，嗰個字咧都係叫葷嘅。咁幾個分都其實都相關嘅。第一個表淺啲解咧就係氛圍啦，人哋紛紛雜雜啦。嗰度講現象而言，但係講緊嗰個最主要相通嗰個字咧係另一個分字，叫做香薰個薰，知咩啊？利欲熏心個薰，係啊，好似一個動物個動字啊，中間幾點啊，下邊幾點啊，大概係咁寫啦。個薰字，嗰個薰字係咩意思啊？就係成日有啲嘢熏住你。咁嗰個成語叫做利欲熏心咧，就係呢個意思嘅。食肉咧，你係會成日有一啲氣啊，中醫嚟講嗰啲肉嗰啲氣咧，成日會熏住你個心。佢真係分心嘅，所以分心嘅意思咧，佢嗰個分嘅氣咧，如果我哋用中醫嘅講法，點解人唔可以食五辛？我哋先講五辛先啦。五辛係講嗰啲咧，葱蒜啊、韭菜啊，嗰啲咁嘅辛味。通常傳統就指5種嘅，但係實際上咧，廣義嚟講係包括一大類嘅辛味嘅食物。咁而嗰啲辛味嘅食物咧，係佢嘅辛味嘅特點，佢係有一啲辛味，但係唔係好勁嘅。再勁啲嗰啲咧就唔叫五辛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傳統就話辛味咧就會入咗去胃之後啦，佢會往上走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佢啲味比較弱嘅話咧，佢就淨係走到個心嗰度，佢就會成日影響你個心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喺《內經》記載咧，就會令到你個人咧出現一種嘅病症唔舒服，叫做動心。動咧一個窿嗰動啊，就講緊你嘅心咧好似有個窿喺度啊，係一個空虛嘅感覺。簡單嚟講就係一個即係心煩啦，即係成日心有啲嘢咯。平時個人呢度冇感覺㗎嘛，係咪先？如果你成日感覺到呢度有感覺咧，就係一個煩嘅感覺。所以傳統講法叫做五辛令人煩，食五辛嘅食物個人好煩嘅。其實食肉都好煩嘅，但係咧問下大家啦，有冇人咧平時如果你食完啊洋葱啊、韭菜啊、蒜頭啊呢啲嘢咧，你會覺得心煩嘅？有覺得嘅請舉手。冇人舉手。係啦，我自己咧開頭食素嘅時候咧，我都唔係好覺食嗰啲嘢會煩。我諗我食素去到第6、7年以後到啦，我開始覺得食嗰啲嘢會煩，所以我而家我自己又唔係因為宗教信仰食素嘅，所以我又唔係忌五辛嘅，但係我都傾向唔食五辛嘅，即係如果有啲葱蒜韭菜嗰啲咧，我會夾開佢啊，我盡量唔嗌啊。所以食葱蒜韭菜幾開心嘅，即係有陣刺激味。但係個問題咧，食完之後啦，我嗰日咧，我會感覺到我自己坐立不安啊，瞓覺瞓得唔好啊，啲煩躁啊，專心唔到啊。個問題咧，呢啲就係佢嗰種嘅辛味，就頭先話形容嗰種動心嘅感覺。咁但係點解大家感覺唔到？點解啊？點解大家感覺唔到啊？平時你食嘅時候，你食咖喱啊，裏邊可能有蒜頭啊，可能洋葱啊嗰啲咧。個問題咧係，如果你日日都好煩嘅話咧，你就唔覺得煩㗎。明唔明個問題啊？如果你日日都出現喺煩惱裏邊咧，你根本食多少少嘢，再煩多少少，你可能覺得反而嗨咗啲嘛。可能冚一個煩惱冚咗另一個煩惱，不斷冚落去，令到你覺得好似消除咗個煩惱添喎。呢個就係一個最係啦，就係習慣，或者用正面講就係適應咗。即係你日日都喺個壓力底下，咁你久而久之覺得冇乜嘢啊。又或者好似呢間房，可能頭先入嚟都幾凍下嘅，你坐到耐咗都覺得係冇乜嘢啦，正咗。因為如果你長期都喺一個咁辛苦嘅環境裏邊咧，你個人會死嘅。所以個人咧，佢會夾硬刻意去忘記呢個感覺。呢個就係問題啊。所以咧，食葷食，佢帶嚟健康嘅最大問題，其實當然身體裏邊層次係好多問題。但我想講更重要嘅就係，佢令到個人咧成日都好煩躁、好不安，而我哋唔知道呢下先最抵死，就好似上毒癮一樣啊！當你即係我話你，如果日日都中意食煙飲酒咧，你戒唔到嗰樣嘢，你覺得嗰樣嘢會正好爽。但係其實你一唔食煙唔飲酒，你覺得好煩，覺得好辛苦，好難頂。其實個問題嗰樣嘢係幫你冚咗呢個煩惱啫，佢冇幫你根本解決嗰個問題。
所以點解我哋提咗素食啦？素食佢係可以令到我哋個人內心變得清淨啊！食素係可以令到個人啦，真係變得即係首先啦，從身體層面嚟講，幫你清潔個人啦，清走啲唔好啲毒素嗰堆嘢啦，令到你個內心都清淨。素食佢唔係淨係講緊話唔食肉嘅問題嘅。傳統文化嚟講，例如嗰啲五辛都係唔係素食嘅，我覺得就因為點解五辛唔係素食啊？因為佢令到你個內心清淨。所以其實整個素食點可以養生啦？因為佢係一個唔係淨係飲食養生，我哋叫做係一個情志養生，係令到你個內心點變得平靜、變得平和、變得友善、變得慈悲、變得可愛。當你一個人咧內心清靜嘅時候啦，你會變得越嚟越 nice 嘅，越嚟越友好嘅會係，因為你個人唔煩啊，唔煩嘅時候你就少發脾氣啊，少猛震啊，係咪先？如果本身你而家面前可能有10幾個人做緊，隔離嗰人同你講話，喂，做多樣嘢啊，你即刻話，唔好搞我啦咁樣。但係如果你本身冇嘢做嘅，人哋叫你做嘢啊，你今日啊好啊做啦咁樣。問題就係咁啫。我哋本身而家已經好多煩惱，你食嘅食物都會影響你個人，會唔會再增加煩惱？所以我哋從食物裏邊，如果可以減少我哋嘅煩惱嘅話啦，我哋嘅內心就會清靜，我哋就會變得更加越嚟越內心平和。從中醫嚟講，就會氣血更加流通，所以我哋嘅人咧就會更加容易健康生存。呢個就係點解素食可以長壽100歲嘅道理。而呢樣嘢咧，肯定唔係即係你食素第一日即刻感受到嘅，係真係一個漫長嘅經歷嚟嘅。我自己話我食素都係隔咗好多年之後啦，先開始感受到呢種嘅好處。佢對自己嗰個身心健康係更加重要。但係其實去到嗰個層次啦，你又會發現另一啲問題嘅，因為咧食素多咗之後咧，有啲人會覺得，哎呀好容易好敏感。好敏感即係咩意思咧？例如覺得食油膩咗之後咧，我個人咧又會容易屙啊。呢啲其實就唔係叫敏感嘅，係從正面嚟講，呢啲叫敏鋭。明唔明啊？敏感好似好衰咁樣。敏鋭就係、是、如果隔離有個人喺度食煙，你喺度吸佢啲煙，你覺得即係彈開好定係繼續吸享受下好啊？你應該好敏感先啱嘅係咪先？你應該覺得呢樣食煙係唔好嘅，即刻彈開佢啦，係咪？食素就係咧，因為你少咗好多污染啊。你個人好敏感啊，你好容易感受到嗰啲唔好嘅嘢嘅影響，所以你會盡量避開佢。但同時間你個心都變得咗敏鋭咗，所以食素嘅人啦，唔代表佢以後就冇煩惱嘅。坦白講，食素嘅人以後都好多煩惱嘅係，你要擔心即係點樣食得健康啊，又或者驚會唔會點樣可以食得呢個食素方式點可以推廣開去啊咁樣，有好多嘅諗法。但係食素嘅人嘅好處係好快可以容易幫我哋自己內心變得平靜，呢一個就係食素嘅最終極價值。我覺得淨係同你講話食素對健康有價值，當然呢個都已經好大幫助，但係佢對我哋嘅身心嗰個幫助係更加大嘅。我自己都有呢個咁嘅感覺。我食素後來啦，發覺個人咧係性格係有轉變嘅。首先以前咧就好敏感啊，脾氣好大啊嗰啲啦，後來咧就變得平和友善啲。你見到我感覺都好似即係幾友善係咪？都係一個即係幾低線啊。另外你又會個人咧，除咗變得即係內心平靜之外啦，你會敏感咗自己情緒。以前發脾氣根本發咗都唔知道嘅，而家係發緊嘅時候會知道嘅。咁發緊嘅時候知道，你可能會控制下佢啦，會令到佢唔發出嚟，或者發得嚟之後就平靜翻。咁呢啲叫敏感自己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嘅內心究竟有冇煩惱，都根本唔知道。就好似我哋成日講話，好似你就算你精神病嗰啲病人都唔知自己精神病咁樣一樣嘅啫。其實我哋自己好多煩惱，自己根本唔知道。除非你去到一個好安靜、寂靜嘅環境，你就知道自己內心係好多動搖。當我哋食素一段時間之後，我哋清靜翻，就可以感受到自己內心嘅感覺。所以啦，亦都鼓勵大家啦，可以嘗試下食素啦。當你食素一段時間之後，你又會感覺到自己其實係脫胎換骨嘅，唔單止係會對你健康有幫助，可以長壽100歲，更加對你嘅人咧整個修心養性、修行、學習或者係事業或者家庭都會有好好嘅幫助嘅。好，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各位。